翻工行路咯。哦，就係咁嘅咋，係啊。咪行路都其實係一種係都得嘅，所以我家姐咪係咯，我家姐就係我周圍我家姐又行去啦，咁我姐夫又係咁啊食完晏即係食完飯之後夜晚咧，咁啊諗我落去行咯，行個幾鐘咯。哦，咁其實 OK 嘅。係啊，佢冇伴佢又唔肯行嘛，咁好在我姐夫又約到，咁啊同佢行咯，佢又肯行。我同我姐夫行下你都健康啦。係啊係啊，你唔好話特別去做到呢個3個都係運動嚟嘅。係啦。自己一個人散咧就可能冇難。係啦，我家姐做嘅咧就自己去行下唔想行咯。咁咪但係而家我姐夫合一佢就啱就同我一齊行，咁佢話而家我哋日日都行，咁啊好咯我覺得。最緊要你有個伴咧一齊行下傾下，好快就過㗎啦。係啦，自己都行一樣咧，咁樣就話係啦，行下傾下咁咯。咁但係佢行咗我就見佢真係，我哋真係起碼佢隻腳嚟嗰啲咧就得。都好咗。因為我家姐嗰時咧見佢咧兩個膝頭咧做咗手術㗎，即係放咗個膠喺度嗰時就行咁啊。而家做咗之後咧，咁啊成日想咯，咁而家行咗之後咧就冇事，就可以行到個好多咯。即係鍛鍊咗啲肌肉。係啦，要鍛翻啲肌肉。我本來嘅阿七哥啊有一輪就咁樣。我咪叫佢行咯，佢話但係阿七嫂又行唔到，佢又要行，咁啊真係冇辦法啦。佢自己個成日揸車咯，冇辦法。阿七嫂又行唔到，七嫂行唔到啊。你見佢頭先都其實都要慢慢行。係啊，所以咪叫我哋行先咯，就扶住。但係七無可避免，但係七哥就要行咯，因為佢要練翻啲肌肉。你見七哥都瘦晒啦。而家好翻啲，係啦，係啦，換翻咗第二種樣化。舊年佢真係瘦，睇落係成個人係落咗力。係啦，嗰陣時佢依家好佢又肌咯，所以佢嗰陣時做身體檢查係好事，因為啲藥問題咯。佢嗰陣時係潛水好多，同埋係瘦晒嘅，覺得成個人。但係今年見翻佢咧，就精神好翻啲，但係都係瘦咯。但係瘦係啊，咁你瘦過肥咁。但係肥翻啲好啲咯，差唔多 OK 啊，係啊，因為年紀大咗，我覺得有少少肥咧係好啲嘅，即係變咗個人肥多。係，但係又唔好太瘦，梗係又唔好會肥啦。我肥到一雙，我見到雙雲咁，我就雙雲你要減肥。開頭我其實我真係又唔係幾好意思問佢，其實都係咪會有啲可能有啲肥？即係可能唔係阿雙雲。我就唔知，我衰我見到我有陣時好衰啊嘛，我叫喂你要減肥喎，我係咁咯，我見人哋咁講又想健康啲就唔食，比上次又肥咗，因為點解即刻話佢唔係肥啊，佢漲咗，仲係追漲，佢比上次更加肥，所以佢要控制，佢又唔可以做下運動。即係你話阿 Stephanie 啊、Mandy 啊，佢哋嗰啲都唔冇乜點變，但係雙黃真係雙黃係。比啲對住我哋上次見再肥咗係啦，你話阿山都肥咗，但係少少可以接受係啊。阿山都唔係少少嘅，而家都佢都肥咗好多嘅。如果比起嗰陣時咧，係啦，但係都上次見佢咁樣都係肥咗少少啦。但係仲可以接受啊嘛。但係雙龍咁樣咧就係即係唔係咁好咯。我話你墜到隻腳，第時你隻腳就好辛苦。係啊，好傷啊！係啊，因為佢好重太重。係啦，你睇佢中間嗰位好勁。係喎。所以我就話佢係咪可能係有啲病？你見唔見佢好多斑好多？係啊，咁啊係，一話血糖，知我又唔係幾好意思咁。係啊，呢啲我又費事講，我就係冇錯，你減下肥要減食。我如果唔係話聚集咗咧，就係啲嘢，因為我始終都阿叔係啊，即係未去到係對佢哋 friend 啲，未到去篤到咁正嘅。我已經好衰㗎啦，見到佢，我已經話你喂你要減肥啦咁樣，好在佢冇嘢啫，佢冇嘢。等於以前阿冰咧，阿冰食得好甜咧，我就係啊，我又教佢阿冰就會食，我最初好唔中意㗎。佢嗰時真係好甜，佢嗰啲飲佢好甜㗎。我話冰唔好飲咁甜啦，我唔好嘅。佢冇出聲，唔好開心。後期過咗幾個月之後咧，佢跟住我，其實你都覺得啱，我話有乜太甜，佢要減，佢又要減，係啊，中意就係咁。我好衰啊！我見到咁樣，我想講提下佢，
當然冇嘅，呢個有時自己有時唔知嘅。咁我叫佢嗰件事端，我就唔夠膽再講。咁後期佢自己同我講翻嘅，都覺得覺得啱嘅，都係要減。所以咧，佢嗰個甜度冇咁高嘅。後生就話啫嘛，但係你再年大嘅時候咧，再吸咁多糖就唔得㗎。係啊，你係消耗唔到。唔係仲啱。反而而家飲茶都係啦，我都唔飲咁濃啦，費事個腎咧你點料，但費事再做咁多嘢，佢要幫你排㗎嘛。我都咁嘅，辣太辣啦嗰啲。都辣唔中㗎。阿賢準備個茶。我唔使買啦。蝦明水啊？你咁你使唔使翻媽咪嗰邊啊？叫乜細？大海衰喎，飲濃茶，飲咗咖啡。叫媽咪過嚟。係有一杯啦，一杯仔，一日一杯，一杯仔，一杯就 OK 嘅。黑咖啡我又飲唔到，佢哋話如果飲到黑咖啡仲好。係啊，但係我唔得，我試過咧，太苦啦，頂唔順。點淡啲咯，淡啲係。但我哋中意諗唔要，我咪落奶咯，糖我都唔落咁多嘅。你睇到少少咯，係啦，但係唔落我又唔得啊。有啲係有啲咖啡係嗰陣苦澀味係勁，係啊。你個仔話叫你坐前邊嘅。我7到4個咪飲快啡。媽，其實呢度有車旺角，去旺角㗎。有時落輕少少奶。個胃又咁傷咯。你唔係話旺角咩？係好嘅，飲到解嘅。但係我唔明啊，齋啡係咪冇實惠過咧？我都唔知。但係嗰啲人啊，個個都話飲到齋啡係好過啲加嘢。係啊，因為你加咗糖加咗奶，其實都係即係都係糖。佢個啡啲唔係咁好。咁你齋啡係好似到個心好似淡啲嘅，係啊。就好似聽到腦筋又好啲啊嘛，話。定叫坐大啊？真係幾大個。點解你哋唔同 A 食嘅咩？唔係，你哋呢啲大個喎，佢應該冇啦，冇面個面。即係而家你老公咖啡都唔飲。咖啡飲，咖啡飲，齋啡，齋啡係啦，就係齋啡。一餐如果出邊食嘢嘅話，都係齋啡。咁我哋邊度食？咁係齋啡起碼。新都會講係。嚇唔會食嘅，即係你冇卡路里，又唔會甜。有時呢啲都冇得食咧，飲汁好食壽司啊！佢都唔食壽司，又壽司，去到先下一點咯。但係控制少啲，食少好多。所以如果要食嘅真係做運動。係啊，所以佢咪好努力咯。咁你想食就做下運動。係啦，冇錯。咁咪有個動力。如果唔係好慘嘅。係啊。嘥嘅人。咪係咯。咩都唔食，乜都冇得食。咪係咯。點解人哋又想食你自己唔得？係啊。都冇得慘嘅啫。又話順便嘛。即係調翻轉有咩樂趣啫？就係咁樣。係咪玩就食啊？問頭先跟幾時啊？唔知你啊？冇啊。啲父子有冇咁樣？父子上咗翻咗鄉下。咁佢哋嗰啲人車，我哋上去玩咗2日咯，跟住翻嚟係。但我第一次去拜靜清，我真係翻鄉下拜靜清。好多人。我嗰度就唔算多人，因為咧我星期2先翻，咁一早翻嚟咧就冇咁多人。如果你晏啲先走咧，係咯，好多㗎啦，係啦。因為你嗰日係假期 last day 啊嘛，即係 last day。係啊，所以我哋唔揀到咁樣晏咯。咁另外嗰個集團淨係唔知大陸嘅同事啊，個個都有車嘅。咁就車我哋翻去深圳，都成2個幾鐘啦。即係問下，即係翻到去呢個落馬洲嗰邊福田咁咪過咯。走我哋翻到問計嘛，我哋幾點過到啊？咁我咁咪仲更加車我哋翻。
我以前下一個大陸大鍋。泰國咁高，係啊，因為佢哋係早山做，佢哋早山係早山，所以已經去到咗頭。係啊，極係兩圍，冇福氣。係啊，即係你。咁嗰隻本來之前做官嘅啫，而家再升級，而家係啊，係升到級咯。啱啱嗰個上個月出咗世咯，咁咪填咗太婆。好細，其實又好細嘅呢個食物。係啊，好細係啊。我見到中環。我哋成日翻上去啊，因為佢哋好多都係好叻嘅，真係個個都做醫生，成日都整緊啲乜嘢。阿公講佢檢查啦，即係用嘢去做檢查，甚至嗰啲又唔使錢。你話佢哋咯，佢哋因為大陸嗰度會做呢啲咧，佢有保險㗎嘛？醫療保險係嗰度嗰啲啊。類似啦，但係醫院嗰度咧，佢會俾你唔知有幾多錢啊嘛。哦，因為佢哋喺醫院做，所以都有呢啲福利㗎。係啊。咁佢哋有幾個醫生啊地方。咁啊，另外咧啱啱咧，我兩個侄咧即係兩個女又啱考咗入學數，真係咁㗎！你屋企喺度咧，咪要跟學，一直咁樣學。醫學生教我哋上次咪講就叫我哋咧要資助上嚟咧就開間醫院咩，齋噏嘅大家都，每個人執科咁樣，留間房俾你咁樣，要做院長，講到幾開心啊！作到大家作到幾天花龍鳳，係啊，即係作到幾天花龍鳳，係咁先開心。你知啦，通常佢哋係我哋嗰陣咧，其實佢同我哋嘅年齡差不多，細我哋幾年啫嘛。佢哋阿媽嗰大數咧就大我好多，即係因為你哋爭得遠，係啊爭得遠，所以同佢哋都好傾嘅就係話，會話有咩代溝，只係你會大啫，係啦，年齡嘅問題。係啦，上到去就乜佢哋都安排晒咗，車你邊度玩啊？咁佢哋熟啊嘛，咁佢全部都其實我哋係而家係呢幾年先成翻，以前你要做嘢邊度成日翻到去咧？係嘛？而家我個人退咗休，咁係時間係啦，多啲時間，咁佢哋咪可以上去咯。我間唔時翻咗，我仲翻緊工。咁你就啱係啦，你仲啱今次啱清明節，咁我哥就去咗旅行，得翻我家姐。咁佢哋得翻兩個鐘，咪上嚟過咯。人哋喺香港都係你哋平日食飯邊陣你上嚟過？係啊，都係悶㗎嘛。咁後尾人好多人，反正咁就上去咯。咁啱啱另外嗰個仔咧就禮拜五佢有個客佢哋喺深圳嗰度見到客，佢話你不如星期五上嚟啦，夜晚。我話佢唔使請假，夜晚我等埋你，跟住車翻上嚟。如果諗住禮拜六係咯，咁咪就咗佢架車又慳翻。係啊，咪同埋舒服啲嘛。係啊，反正佢都係要翻去嘅喎。咁我喺福田嗰度等我哋兩個嚟上翻。咁都有時就係真係仲方便。係
啊，尤其是你翻即係歐洲嗰啲仲貴，長途係咯，所以咪好多人就翻上大陸咯。你高鐵第一日8十8，冇飛埋。263我哋直接去嗰部車啊！問題啊，而家唔係咯，你即係你要好似要排咗架車先有冇辦法？你就係啊係啊喂，係啊。唔係啊，263去沙田鐵路站佢啊！會留翻一啲係現場嘅現場嘅，有啲人網上又冇做咩網上啦，就爆咗，就係係佢個現場。所以我想聽見呢個咪前一班我哋直接叫佢到我而家笑名喎。咁咪即係要第一日佢都買清晒啦都得。有啲人咧仲更加買唔到啊，就喺前一個站，即係前一個咁啊買咗之後，前一個車駁過去咯。我舊年又係附近，我就去咗貴州，又係我哋咧嗰啲飛散晒嘅，分開卡。係嘛？另外有一個朋友咧就係佢仲要早一班車上去，亦冇飛，爭咗一個位。你唔同卡車都冇份要啊，最多咩啫嘛？但係我哋爭咗一張，咁啊仲要一係佢買咗一班，一係慢遲一班。咁梗係佢買早一班車啦。係啦，你哋一排人啊嘛，佢等你好過你得。都拆散晒咁樣，冇辦法啦。因為我哋喺貴州嗰度，我哋要 book 晒車咯，一定要去嘅。即係我哋又唔係跟團嘅，即係坐高鐵喺嗰度就係啊，我知嗰度 local 啊嘛，經過啲，但係你喺嗰啲，你譬如話你揾翻嗰啲係點揾咧？喺網上嗰度揾啦。咁我上網揾㗎，咪睇最初嗰時候就睇口碑咯。即係一定要睇佢嗰啲評語嗰啲好。咁係邊個網咁？係嗰啲微信嗰啲微信嗰啲啦，係啊。因為咧，我其實咧，我想你肯定搏㗎，你最初頭一次。我係驚驚地，因為我其實我想去華南啊。你華南又係，因為係啦，因為咧你咁樣貓車咧，你自己揾真係好麻煩。係啊，因為佢好散。係啊，嗰啲地方啲景點晒啦。咁我包咗你，咁起碼我啲車啊成啊唔使煩。係啊，因為你去呢條線佢入去到第二個州㗎嘛，所以你每次都係一定係有，真係睇你好唔好彩。但係所以你一定要睇佢啲評語，即係啲人咧去完翻嚟之後好我係我最驚佢呢個都唔知其實啲評語即係有時做。即係你點解可能真係假？即係咁知㗎，我所以咪話有啲人搏㗎咋。中港場。但係佢哋呢啲基本揾食咧都唔係差啦。因為我就成日都想去華南嚇，即係可能即係佢有時咧，你揾咗之後咧，咁你同佢聯絡咗之後咧，你話想去邊，佢就幫你 plan 個行程咁樣嘅，跟住佢就幫你可以沿途咧點樣 book 啲酒店或者點去，咁佢會俾你睇嘅。咁樣咯，你幾多日你就整得你望下你 OK 嘅，係啦，你 OK 嘅，咁要俾訂嘅嘛，咁你就要咩咯？要俾佢咯。咁但係佢基本上佢咧，你就唔坐高鐵去貴州嗰邊咯。佢就唔會落嚟，咁即係你唔講中區啊嘛。如果你講東嗰啲嘅話，佢就可以喺深圳接你。即係我坐班機，我帶你，咁跟住佢就喺嗰邊 pick up 你，係啦玩啦，係啦。我哋上次就係坐高鐵去到貴州，跟住係啦，佢就係直接喺高鐵嗰度接我哋，車我哋去酒店，咁樣就好啲咯。係啊，但我即係咁樣，你又唔需要話即係跟團，即係咁會靈活啲咯。你唔使成班人跟團。係啦，你要講俾得你幾多日，你想去邊你就放邊。係咯，主要有時咧你就要望下，有時譬如話去上山，如果啱啱撞啱佢哋想睇假期嘅話咧，有啲地方你就最好可以調翻轉或者點嘅，即係你只可以同佢去嘅。咁當然如果佢話唔得嘅話咧，佢會講你聽嘅。你又要自己避開佢哋。係啦，因為佢有時咧佢唔識幫你避人口㗎，佢哋啲好死㗎嘛，你哋自己又要再望下係咪真係咁樣得，即係你又唔好話全部靠晒佢咯。你差唔多到啦，講啦，係好快啊！所以你冇話你去到每一笪地方，你就要揾一揾佢哋點，所有嘢係咪講？你除非你譬如話你今次雲南，因為雲南你一次過你去唔晒㗎嘛，咁你下次去嘅你咪可以揾翻。係啊，即係如果佢好嘅，你可以揾翻佢做。唔係因為最點問題，一次我都未去到係想試啊！有時候我驚唔知係咪話揾個都唔知。哇！我上次去貴州嗰個
嗰個咩叫做梵淨山啊，行到我行唔掂，我後尾知咧要行啦。你知唔知我後尾咧要嘥500蚊坐嗰啲兜啊，人哋啤嗰啲啊，500蚊。因為佢孭你上山，孭佢上山，你見佢有辛苦嘅，真辛苦啦，辛苦錢嚟嘅，真係辛苦錢嚟。後尾佢咪話辛苦錢啊，叫我俾咗我俾100蚊就冇兩蚊。我都行掂，但係你上到去你冇理由嘥㗎嘛，係咪啊？咁咪算啦，佢哋行啦，我話唔得。如果唔係你真係行唔到就係行。呢度係咪下一個仲有？再下一個。你會唔會健身成啊？好啊。再下一個我哋就係呢個就要行。我哋走啦，拜拜。但係我記得你呢度有個廚房站，係啊。唔好攞住我走。